39分啊，好男好女啊！今日阿咪就係成個人亂晒坑啊！你係我真係從來未試過咁興奮嘅，又要拎晒相機又成。你話我咩巨星未見過啊？咪就係咯，你話咪就係咯，無論係香港、台灣、內地啲，我都從來唔會帶相機。自 top 嗰陣都未拎相機啊！真係，你今日見到兩位靚仔啊，真係神魂顛倒。我覺得自己好過分，今朝我已經成朝自己喺個位度笑啦，你知唔知啊？所以話啲恐怖啊，嚇到啲同事。叫咩未出發先興奮你啊？我咁同你講。黐鬼線，喺1點鐘打電話，喺邊啊？到未啊？翻嚟未啊？影相啊！要我咁緊張做乜嘢？見到今日兩位朋友咧，就因為你由佢第一集嘅節目咧，就追到去最後嗰集啦。我當佢哋兄弟姊妹啊，你知唔知啊？你係姐姐啦，太多啊，好明顯係姐姐啦，好唔好啊？好啦，嗱，姐姐咁啊，由你去介紹下今日兩位嘅朋友啦。今日咧，我哋請咗兩位朋友啦。點解好男好女會請佢哋嚟咧？因為我哋不嬲都係追緊潮流噶嘛。梗係啦。咁既然佢哋咁 hit，梗係揾佢哋啦。就係亞洲星光大道嘅冠軍同埋亞軍，就係羅力威同埋鄺瑞克。Hello， 大家好。Hello， 大家。Hello， 咁斯文嘅，好鬼斯文，搞到好似好癲咁。見到佢同啲記者朋友傾偈咧，哇！啲記者朋友問佢嘢，佢哋太尖銳啦，實在。你望下助手經理人咁樣啦嚇，咁啊恭喜兩位先啦，好好嘅成績。冠軍就係阿羅力威啊，威威啦，係咪啊 ？Edison 咁而亞軍咧就係阿鄺瑞克。就係道路收費員，道路收費員啊！我見到佢哋好好嘅就係每一集咧都會介紹翻佢哋一啲嘅背景啊，咁呢樣嘢係令到大家會即係投入咗同埋感動。唔係，其實真係因為你睇呢個節目睇得耐咧，你雖然你冇見過佢哋，但係你不其然就覺得好 close 㗎啦，尤其是係最後嗰一班嘅我心目中嘅小朋友啦。雖然我樣好似幾後生係咪？不過年紀好大㗎啦。咁樣咧，即係睇住佢哋好似成長啊，同埋進步啊，即係不停都每個禮拜追住，呢一個係唯一一個電視節目，我係一定唔可以 miss 嘅。除咗啲劇集之外，啲劇我都可以唔睇㗎，但係呢個唔得咯。好感動到你都係咪？係啊，實在係㗎，即係睇住佢哋有起起跌跌㗎嘛，中間可能有啲時候有啲失意啊咁樣咧，睇到佢哋又爬翻上嚟咁，好感動。咁你今日見到佢哋兩個仲要坐喺你隔離，成唔同晒啦。好啦，俾佢哋講下嘢先啦，傾下偈。咁啊，講下感受先啦，揾阿鄺瑞克講下先啦。咁啊，你辭咗份工，咁啊嚟參加呢個比賽，咁到最後叫有啲成績啦，覺唔覺得都對媽咪有翻個交代咧，或者對自己都係咧？都係㗎，都係㗎，係咪？媽咪喺一路以嚟都係好支持你嘅，會唔會啊？係好支持，好支持一直都。咁見到你攞埋亞軍啊，會唔會真係好感動咁樣啊？感動到喊，感動到喊。你都喊啦。係咯。有冇諗過？哎呀，攞唔到冠軍添，諗住冠軍嘅。唔會，覺得自己已經贏咗㗎啦。好謙虛啊嚇，非常好。羅力威咧，自己會唔會都係一早預咗？因為或者中間都好多壓力啦嚇，好多人都講冠軍王咁樣。到真係攞到啦，其實會唔會係一個你覺得都幾釋懷嘅咧？即係放下咗個心頭大石咧。其實攞到呢個獎真係好似放下心頭大石咁樣啦，因為一直以嚟個壓力都幾大，同埋真係從來未試過咁忙嘅。一開頭參加個比賽，其實可能係為咗唱下自己歌，俾人聽到自己歌，開心下，就已經覺得贏咗，又攞下經驗咁樣，攞下經驗，跟住唱歌唱歌其實第一集到而家，其實知道自己原來進步咗好多，即係呢個已經又係一樣得着，但係最終。即係竟然都攞埋一個呢個獎項，即係令我更加肯定以後我要喺音樂度去努力去做音樂咯。喺呢個過程入面嗱，冠軍王個名咧就已經係好多朋友啊、網友啊已經係幫你貼埋啦。好早已經係咁樣講啦。喺現場我見到越嚟越多 fans 去舉牌，又閃牌支持啦。呢一啲朋友嘅支持對於你嚟講會唔會都有好大嘅即係正面嘅影響咧？其實佢哋絕對係正面嘅影響嚟嘅。之前佢哋都會話即係譬如留言話羅力威，我哋咁樣做會唔會令你有壓力？一開頭其實未接觸、未試過呢樣嘢，所以唔知點樣去反應。但係原來佢哋嘅網上嘅留言、佢哋嘅支持、佢哋嘅投票、佢哋嘅禮物、佢哋嘅呼喊，原來係真係會令你係一個好正面嘅鼓勵咯。係呢一個力量好大咯。我覺得其中有幾票係阿咪幫你投嘅應該係咪啊？會唔會好衰啊你！你將人哋嗰啲嘢講晒出嚟，知唔知道啊？咁其實中間你哋兩個都有經歷過一啲挫折嘅。你啊，鄺瑞克直情唱到聲帶出血啦。咁我諗其實嗰段時間你都好大壓力啦。見到你都唔係好穩定嘅。咁你嗰陣時自己其實心情點樣啊？點樣可以調翻正佢咧？
嗰陣時聲帶出去嗰時，咁啱就搬咗上去大廠，跟住嗰段時間係我自己最冇信心。有冇諗過會被淘汰嗰陣時？有噶，最迷茫嘅時候，即係多得評判同埋啲 fans 嘅鼓勵，令我重拾翻之前嗰份信心，真係啦。評判啦，即係你哋講到評判，其實我睇到佢哋同你哋嘅關係唔係淨係評判同參賽者，因為已經經歷咗一段嘅時間啦。咁我諗其實佢哋私底下都係咪都俾好多意見你哋？係㗎，各方面都係。變咗師傅㗎啦，即係可能阿敬完咗之後會話俾你聽會點樣，阿峰哥會同你講，有啲乜嘢你要改善啦。即係呢一啲對佢嚟講係好重要嘅睇法。你諗下，你揾個機會可以同佢哋即係表演俾佢哋聽，跟住之後佢又俾翻啲意見你，同埋嗰啲評語咧，對於你嚟講一定係每一次去改善嘅機會嚟㗎嘛。你自己覺得咁多評判入面有邊一位你係要特別多謝咁樣嘅咧？阿黑特別多謝啊！周國峰老師啦，一開始係好 support 我，係好到我最迷茫嘅時候，就係張佳添老師，係佢幫咗我好多，係即係話俾你聽個方向會點樣咁樣。阿威咧，我要特別多謝吳國敬老師，阿敬啊，因為佢。有邊幾句說話係最令到你覺得真係喺我唱歌嘅時候真係有幫助咁樣？有冇邊兩句評語你覺得好重要咧？其實單喺出場前喺後台，因為我可能平時喺後台都唔會話好夠膽去過去同佢哋講嘢，可能自己喺一邊唱開下聲就算。但係喺出場前嗰一刻，淨係吳國敬老師一個眼神過嚟捉住你兩個手臂同你講一聲加油，就已經係好足夠啦。跟住喺台上面唱歌嘅時候，佢會俾你好肯定嘅眼神。阿敬係好錫佢，係一個好嘅定心丸咯。其實大家都知道呢樣嘢啦。嗱，咁我好多時都聽到你哋講，就算好多參賽者可能淘汰之後，都每一集都會坐喺度嘅。我聽過你哋唔止一個講，都話就算個比賽點都好，你哋贏咗友誼。究竟喺一個有競爭性嘅比賽裏面，係咪真係可以有友誼呢？我覺得係噶，我都覺得係噶，即係講完啦，即係就已經係講完噶啦，可唔可以講多句啊？嗱，你覺得喺今次呢個比賽嚟贏咗呢個友誼，嗱，除咗可能同某幾位嘅朋友特別 friend 之外，你覺得你嗰個得着係什麼先？喺個朋友上面得着其實我之前未參加呢個比賽之前，我唔係咁識講嘢啦，自己係比較孤僻嘅一個人，係都。可以話係宅男，即係宅男啦。宅男係啊，反而即係啲參賽者同你一齊 friend 咗之後，咦講多啲嘢喎。係啊，我個人比較被動。佢識搞笑添啊！而家咁犀利，識搞笑咁好嘢啊！個人比較被動之後，佢哋都同我主動過嚟同我傾偈啊，講嘢咁可以。即係無意中練到呢樣嘢，呢樣嘢感動嘅，呢樣嘢好嘅。阿威咧，阿威喺啲朋友上面，即係而家啦，有啲可能走咗啦，有啲已經可能最後冠軍亞軍，即係大家都可能會焦點喺你哋度啦。咁其他嗰啲可能已經會少咗接觸，少咗聯絡噶啦。會唔會有咁嘅情況出現呢？你估？其實一嚟自己非常非常熱愛音樂啦，咁竟然有一班朋友都係熱愛音樂，咁就自不然會大家好朋友咯。尤其是係有某幾個可能一開頭阿孫燕峰，一開頭其中一啲參賽者，特別係鄺瑞克，其實佢係一個可以令我時刻都好開心嘅一個人。咁犀利，唔係點出聲喎，都係令你開心嘅咩？即係我哋私底下佢會即係可以令到我幾開懷啦。你唔覺得佢個樣好卡通嘅咩？咁係，其實可以氹到人開心，一定好開心㗎。唞一唞先啊，我哋好啊。